即係我聽過保險狗啦、工程狗啦，全部都攞狗教速啦、教速係啦、係 IT 狗啦，我仲見到有銀行狗啊而家，同埋呢個 MBTI 諗咩都有啊咁咩都講一餐嘅，仲有健身狗係啦，咁美容狗係啊，即係可能個女仔唔係好似又係係啊，即係咩都俾人叫狗啊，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做咗説話我自己成日都同我啲朋友講啊，真正重視你嘅人咧，就唔會因為你嘅正當職業要疏遠你嘅。而因為你嘅正當職業疏遠你嘅人咧，其實你都唔使重視。調翻轉，因為只要大家唔係做一啲偷呃拐騙嘅嘢，係嘛？即係你做緊嘅行業，無論咩專業都好，其實尤其是比較敏感就係牽涉到銷售，而銷售到你身邊有可能嘅人，一定會有人講。銷售呢個行業的確係佢有佢存在嘅必要嘅。係一定有必要，我相信冇銷售嘅話，呢個人類嘅文明會倒退100年。即係呢個我自己個人。同埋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候人生或者係好多工作，其實佢都有佢銷售嗰一部分。一定係。係啦。其實就算你唔係做一份銷售工，你咁努力翻工，你都係 sell 緊你老細升你息㗎嘛。即係我而家咁努力拍片，都係 sell 緊大家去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、留 comment 啦、同埋 like 同埋 share。所以人生無處不銷售，即係你抗拒銷售嘅人又如何成長咧咁樣？咁所以。